乾炒牛河係香港嘅傳統經典美食，好多人嘅心頭好，係喺餐廳最多人叫嘅嘢食。自己做高品質嘅牛肉，軟滑香鮮，材料更加豐富，容易做，能夠做出酒樓般嘅美味。首先請大家訂閱呢一個頻道，分享、點讚同埋按小鈴鐺，就唔會錯過下期美食視頻。材料有 Flank Steak 或者用其他淋軟嘅牛肉、新鮮嘅沙河粉、芽菜、韭黃、蔥、薑、牛肉嘅調味、沙河粉嘅調味。詳情請看視頻下方嘅 info box。6安士嘅 Flank Steak 嘅係非常之好用嘅，咁樣炒佢咧，炒熟咗咧，佢都唔會話太過硬嘅一個嘅牛肉，咁樣切開佢。然後就切雙飛，咁每一個呢個厚度大概係1/4寸啦。逆紋切，第一刀唔切斷佢，切第二刀先至切斷佢。咁就嗰塊牛肉呢就比較大塊啲啦。咁我切晒翻嚟再講啦。切好咗啦，咁如果我哋嘅 Flank Steak 呢係比較厚呢，咁我哋就唔需要即係將佢起雙飛，醃一醃啲牛肉先。咁我哋先落1茶匙嘅鮮味蠔油，1茶匙嘅生抽，日式生抽，半茶匙嘅黃砂糖，1茶匙嘅麻油啦，1/4茶匙嘅白胡椒粉，去撈一撈，加入大概1/4茶匙嘅鷹粟粉。我哋係唔落好多粉嘅，因為咧我哋唔想佢即係好黏，輕輕將佢撈一撈勻。再加入半湯匙嘅水，等個牛肉索一索水啊！等個牛肉咧係索啲水咧，佢更加柔軟嘅。所有嘅肉類都已經係索咗好多嘅水。吸水嘅時候咧，個牛肉係會脹大，喺個室溫度醃佢15分鐘到20分鐘。有半磅嘅芽菜，就將佢洗淨擎乾水，最好盡量擎到越乾越好嘅呢個水。一小束嘅蔥，然後咧有大概3安士嘅韭黃，都已經洗乾淨。咁我哋咧就係會切1寸長嘅豆，有一大嚿嘅薑啦，咁我哋薑咧就會切薑絲。蔥、薑、韭黃都已經處理好啦，大概有500克嘅河粉。咁呢個係新鮮河粉嚟嘅，係逐條將佢搣開出嚟嘅河粉嘅廠咧，已經將個河粉咧係鋪咗油，拆開佢一條條咧係好容易嘅啫，就係咁。好，咁我哋將佢全部都即係打散佢，先至方便我哋炒嘅。我每一條河粉咧都將佢係打散出嚟，就燒熱一個嘅平底鑊。加入我哋大概1湯匙嘅油，油咧就燒熱咗啦。咁我哋快手就將我哋啲牛肉就放落去。呢個牛肉我醃咗都大概有25分鐘噶啦。咁我盡量咧就將個牛肉打開佢啦，就輕輕兩邊都煎一煎下佢。咁你如果起雙飛，你盡量將佢攤開嚟煎一煎佢啦嚇。輕輕快手將兩邊都煎一煎，即係輕輕炒一下就得㗎啦。就算你炒耐咗少少咧，佢都唔會話好韌啊，唔好食啊咁嘅。所以點解我用Flank Steak？牛肉咧就可以攞起身啦。用大火燒熱一個平底鑊，又加入大概1湯匙嘅油，將我哋嘅薑絲放落去，2湯匙嘅薑絲，香佢先。傳統嘅乾炒牛河咧係落薑絲嚟炒嘅，炒到佢釋出少少嘅香味就係可以噶啦。都將啲葱白段咧亦都放落去，輕炒一炒佢啦。將啲芽菜倒埋落去，煮食嘅，所以芽菜係比較多一啲嘅。咁我盡量都係將佢炒乾身一啲嘅，所以仍然喺一個大火度將佢炒。芽菜咧，你見佢開始軟軟地身啦，將啲芽菜撥側佢啦，將我哋嘅河粉全部放晒落去，就等佢輕輕受熱，輕輕炒下佢。
咁你見我炒嘢咯，我都係中意用筷子嘅，我就將佢正話輕輕反一反佢啦，係炒一炒，加入我哋嘅豉油啦。咁我加入豉油嘅時候咧，我就將個火閂去一個中火偏大啲嘅火。咁我呢度咧係有一湯匙嘅老抽，一湯匙嘅生抽，咁我哋就均勻打喺呢一個嘅粉嗰度啦。就快手將所有嘅材料都彼此嘅兜勻。如果落咗醬油嘅話咧，我哋就一定係唔可以太大火嚟炒佢嘅，佢係會好容易燶。啲芽菜咧都會有啲水分，所以其實係唔好驚佢好燶。而家就可以開翻去個中大火，將啲材料咧輕輕都炒均勻啦。咁啊，哇，係咪都係好靚嚇？唔錯啦！老抽、生抽已經加入咗1/4茶匙嘅黃砂糖，用砂糖嚟將嗰個醬油提鮮嘅，好香啊！真係超香。加翻我哋嘅牛肉啦，咁牛肉咧，你見有汁啦，我哋就盡量唔好將啲醬汁倒落去啦，將佢撈翻勻。咁我哋都要快手啦，所有嘅葱綠咧都放埋落去，我哋兜一兜先啦。呢葱加入我哋嘅韭黃咧，就快手將佢兜勻。韭黃唔可以炒太耐啊，因為炒得耐咧就係腍謝謝，就唔靚仔，又唔好食噶啦。起鑊可以開吃啦，就係咁啦，好快手。自己炒乾炒牛河，材料品質好，豐富充足，牛肉軟嫩，河粉味道火候都好正，好讚，容易做，趕快炒出嚟同屋企人一齊分享啦！小廚 Sandy 推介各地美食烹調，記得訂閱啦！